你未結過婚嘅係咪？係啊。然之後咧，我同佢喺埋一齊嗰陣時，佢話佢同我講佢係離咗嘅。然之後在23年喺埋一齊到依家。然之後我係一直想要 BB 嘅。我想問你，妹妹，嗰個人經濟條件好有錢嘅係咪啊？佢經濟條件啊，因為同我喺埋一齊嗰陣時應該係末期啦。末期即係咩意思啊？即係爛船有3根釘嗰種意思咯。哦，即係話咧，佢已經係沒落啦，唔係好有錢嘅啫，其實。差唔多啦，依家都唔得嗰種類，應該。佢做乜嘢生意啊？佢屋企做房地產嘅。啊，佢屋企做房地產嘅。咁佢屋企有幾多套屋啊？數唔清啊，好多啊。哦，數唔清好多。咁你咧？我係爺奶奶湊大嘅，然之後咧，我屋企係條件好差嘅。哦，因為條件好差，佢有數唔清嘅屋。咁如果係咁樣咧，佢有3個細佬哥咧，係即係如果咁樣對比咧，係冇乜大問題嚇。依家嘅問題就係我同佢喺埋一齊之後，然之後我一直都想要 BB 啊嘛。然之後我有嗰個垂體瘤啊嘛，佢影響我個避孕素，然之後我又唔食藥，順其自然啦。然之後依家嘅情況係我有咗 BB 啦。係。然之後我唔敢去做產檢啊，我咩都唔敢去做。點解唔夠膽咧？因為佢嗰邊都有特殊基因，我呢邊都有。係咩嘢特殊基因啊？佢嗰邊嘅係因為依家佢仲呃咗我，因為我依家知道佢有個老四啊。即係點啊？然之後佢係未離婚㗎，佢係有老四存在嘅。即係點樣兩老四存在？點有老四存在？你講真。老四啊，就是第4個。哦，佢仲有個第4嘅，然之後佢仲未離婚嘅。係 BB，唔係女人。哦，即係佢未離婚嘅，佢個老婆都有咗 BB 嘅。22年生嘅。哦，即係佢仲有，即係佢4個小朋友嘅。係啊，依家我先知啊。你而家先至知道？係啊。佢俾得啲乜嘢你啊？你話俾我知。我依家咩都冇啊。點解你咁傻嘅？我都唔知啊。就係因為你覺得佢乜嘢咯，佢可以俾到幸福你咯，因為你捱緊。嗰陣時係我喺上面返咗老家，然之後我好想撇清上面嗰個男仔，然之後我返咗老家大概半年1年左右啦，然之後我就即係一直都有人追我，不過我都唔啱，然之後到佢啦，然之後我覺得佢可能有少少實力啊，因為佢上面嗰個都有少少實力，我撇唔低啊。然之後佢幫我撇低咗。佢上邊嗰個都有少少實力，係咩實力啊？你之前上一個男朋友？嗰啲應該係嗰種，即係你嘅資料，只要你俾身份證佢都可以查到所有嘢。咁鳩屎？嚇！我問你啊，你點解咁優秀嘅，可以揾到咁多優質男嘅？我都唔知啊，反正我就係一直都係想奔住結婚。其實你咩學歷嘅啫？我初中未畢業。你初中未畢業，但係嗰啲人咁優秀嘅，你咪搞清楚呢啲人咧到底係咩人啊？定係咧佢個幌子咧就係話佢係一個好有實力嘅人，實質上咧唔係。唔係，應該2個都冇呃我，因為喺村喺呢度可以查到資料。咁佢點？你話佢冇2個都冇呃你，但呢個已經呃緊你咯喎？點呃緊你咧？我知啊，所以依家我有咗 BB，我唔知點好啊。你而家幾多個月啊？我而啱啱推遲咗5-6日，不過我測咗係2道光。咁你真係啱啱有咗咯？係啊。咁你啱啱有咗，咁佢有家庭嘅，就注定咧，你要麼你就話做阿姨。我唔想啊。但係你唔會有好下場嘅，佢唔會分嘅，因為佢有4個小朋友，係4個。我知啊。而且你跟咗呢個男人而家一無所有，我真係唔明白你點解可以做到咁傻咯？可能你一開始奔住結婚去嘅，係咪？係啊。但係你睇下呢個男人乜嘢都俾唔到你，承諾唔到你，佢有3個小朋友，但係佢俾唔到任何東西你嘅承諾嘅時候，佢可以播咗種喺你身上。你話俾佢知有咗，佢點講？不過依家呢個小朋友咧都係好期待咗好耐噶啦。我問你啊，你有咗小朋友佢點反應啊？佢話依家嘅情況唔適合有。我都估到咯。因為唔係就係話依家即係
可能欠好多錢啦。點解欠好多錢？佢老婆可以生幾個，你唔可以生得？個個人都欠錢嘅。因為依家房地產沒落啦嘛。沒落都可以養到個小朋友㗎。佢同我講嘅就係佢依家經濟啊各方面啊或者時機啊都唔啱。時機唔啱？係啊。咁佢可以養幾個小朋友，點會時機唔啱呢？嚇？你都咁大年紀啦，你又有老誰睇樓？所以我好想要呢個 BB 啊！你好想要，你自己有冇能力有冇能力養啊？嗱，呢個人咧佢就冇啊！我翻咗嚟屋企幾耐，我就係廢咗幾耐，我冇上過班。你要檢討下你自己，因為呢個男人咧，佢只係揾你玩玩嘅啫，佢唔係真心真意同你嘅。你話佢唔係真心真意，佢基本上就係一個月陪一次細路仔啫。基本上都係。咁我又問你啦，佢一個月陪一次細路仔，咁佢係咪一個負責任嘅爸爸？你話佢唔負責任咧，我唔知點講啊。咁佢真係唔負責任噶喎，因為小朋友係需要陪伴，佢有4個小朋友啊。唔係4個小朋友咁簡單，係第4個有問題。第4個有咩問題啊？即係我啱先唔係話咗咩？兩邊都有嗰啲唔好嘅基因遺傳啊。第4個做乜嘢？第4個可能係有少少特殊面容或者佢係咪咩嗰個唐氏綜合症啊？唔係，應該差唔多係。唔係定係啫？即係應該差唔多係呢個方向。咁佢都唔會離婚啦，阿姐姐。係啊。佢點會離婚嘅啫？咁你一直跟住佢做阿姨啊？我唔知啊。佢俾一個月俾幾多錢你啊？冇啊！嚇，已經有一年多冇使過錢。我問你，你1年都冇使過錢，你又冇嘢做，咁你做咩啊？我都唔知啊。你點使啊？啲錢喺邊揾㗎？你1年都冇使過錢，你又冇嘢做。嚇？我依家就係問你哋，因為我從細到大。我媽係有問題嘅，我係爺爺嫲嫲帶大。你媽咪有咩問題啊？我媽咪係嗰種智商低下嘅，燒壞腦嗰種啊。佢以前係先天嘅定係後天嘅？後天嘅。後天嘅，咁你又冇問題嘅。不過我爸呢邊咧，佢都係有少少嗰種侏儒之類嗰種。咁你怕唔怕？我怕啊。你怕你係2隻腳好矮嘅係咪？嚇？你怕你有幾高？你有幾高啊？你話俾我知啊！我有1.58米。你1.58米，你都唔係侏儒啊？你怕乜嘢啊？而家我細佬生咗個 BB 都冇問題。咁咪咯。不過佢個第4個係有問題嘅，係我依家先知嘅。而且呢個唔係話佢 BB 有冇問題啊，係你冇能力養啊。我知啊。你第一你又自己又冇嘢做，點解你唔去做嘢呢？我依家喺老家，我想揾嘢都唔啱啊。咁你之前1年之前你都冇去做嘢，邊個養你啊？我23年翻嚟到依家冇做過嘢。咁咪就係咯，咁你唔做嘢，邊個養你啊？我自己嘅錢使到差唔多啦，然之後碌卡碌到差唔多。碌卡咁後邊點還啊？如果一個男人佢有好多房地產嘅，佢會養你嘅。佢唔志在呢啲多錢嘅，呢個人係人嘅，佢根本冇咁樣嘅實力。佢有啊，佢啱開始喺埋一齊陣時，都有各種消費啊。不過到最後到依家，我啲包啊首飾啊都俾佢全部俾翻佢攞去頂，反正我都唔知點講。點解會攞翻嚟頂咧？你有冇睇過係真定係假咧？真㗎，因為佢話佢爭錢啊嘛，因為佢都有嘢做啊嘛。佢話佢爭錢啊，又欠幾啲工程款，嗰啲工程款。我同你講，一個有實力嘅男人。佢咧就算冇實力都好啦，佢追呢個女人咧，佢唔會問呢個女人攞翻啲嘢噶。你都話佢爛船有3根釘啦，傻豬。所以依家我唔知點啊。你咪俾人呃咗咯。你話俾人呃咧，我都唔知點講。你可以直接叫佢連上嚟噶。唔可以啊。點解咧？唔得噶。就是我都唔識點講。不用就是啦。你聽唔入去噶啦，你注定咧，我唔知道你往後餘生係點樣嘅。你自己有手，你自己有腳，你跟咗呢個男人，呢個男人有結婚嘅，有4個小朋友嘅，個老婆亦未離婚嘅，你都可以安然而然咁樣同佢有咗小朋友。
唔係啊，我有小朋友之前咧，佢係話佢嚟咗噶，係我有咗之後同我講。問題你都唔了解清楚呢個男人，佢乜嘢都俾唔到你嘅前提下，你都可以有。佢經濟咁困難，你都可以有。佢都唔承諾得到同你結婚，你就可以有。你話你單唔單純啲啊？因為我唔係同你講咗咩？我一直有垂體瘤噶嘛。啊。佢會影響激素噶嘛。啊。2年幾都冇，佢依家嚟。咁點解你唔揾個第二個呢？你知道呢個男人係咁樣嘅。我都唔知。你蠢咯，你戀愛腦咯，你諗住有個水泡咯，但係呢個水泡呢，抱唔起你咯，會沉落去咯，因為佢自己都疏氣啦。咁我依家點呢？有勇氣嘅就重新開始，自己過自己嘅，揾一個自己中意嘅人，哪怕我做後底乸，我都會過得比而家好。即係我哋要斷乾淨咯。肯定要斷乾淨。咁你話我好期待呢個小朋友嘅，你就諗辦法揾一個接盤俠，睇下有冇人願意接盤你，願意照顧你兩仔乸。但你要同人哋講明啊。有啊。我覺得你都係一個極品嚟嘅姐姐。你而家揾到接盤俠未？唔係啊，係我初戀，17年到依家分咗手，佢都未結婚，佢一直喺度等我。你到底長得有幾靚？我唔係好靚，但係佢一直等你係咪？係。你呢個初戀經濟條件還可以吧？唔可以話好好，應該係一般家庭。咁不如你嫁咗俾佢啦。我有想過。不如你嫁俾佢啦，姐姐。好。你問下佢願唔願意？如果願意嘅你嫁俾佢。我唔知佢願唔願意啊。如果係之前，我覺得佢應該會願意。不過已經有3-4年冇聯繫啦。哦咁啊。咁你不如重新啦，好唔好？你3-4年冇聯繫佢，然之後你走去揾一個接盤俠為你嘅初戀，你叫我點算？吓，妹妹？好啊。好唔好？好。你明唔明我咩意思啊？不過佢喺我心入面，我覺得佢會等住我咯。佢喺心裏邊等住你，但係時間唔等人。你覺得佢冇變，其實佢不斷咗喺度變緊。時光可變，世界亦都喺度變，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世界上冇咗你仲可以轉動，呢個世界上冇咗邊個都可以轉動。你俾人呃咗，你俾人 PUA 咗。如果你唔信我嘅，你會死得好慘。我都覺得自己會死得好慘，因為你自己冇嘢做，你仲要馱住個小朋友，呢個人乜嘢都俾唔到你。佢話唔適合要，佢會唔會補一筆錢俾你啊？冇，唔會嘅。咁你要佢嚟做乜嘢？佢既然做房地產嘅，你話俾我知。唔係，係佢爹哋，唔係佢。佢爹哋做房地產嘅，佢都可以幫你嘅。10萬8萬好少錢嚟嘅，如果做房地產，真係嘅。你有冇見過10萬8萬啊？其實長到咁大個，我見過。你見過嘅，不如叫佢俾10萬8萬你嘅，佢會補償下你啊。冇可能。點會冇可能呢？爛樹都有3根釘，佢有數不清嘅房產，10萬蚊掉喺腳下邊就好似一條腳毛咁樣嘅啫，真嘅。因為我都見過富豪。如果你哋有咁親密嘅行為，佢絕對可以做到嘅，因為你有咗佢嘅骨肉。你知唔知啊？知道。咁你知道點做未啊？搵個接盤俠啊，定係同佢繼續糾纏落去？我唔糾纏啊！唔糾纏，咁你有冇錢啊？有冇錢去唔要個 BB 啊？呢個錢我仲有。咁點解要自己出呢？點解唔要佢出呢？你話俾我知。你話俾我知啊！嗱，我當你妹妹嚟嘅，真係嘅。你入到我直播間，你就係我阿妹。我當你妹咁樣。或者唔係啦，你97年，你98年，我當你女咁樣都得噶啦。我好命嘅，你就係我個女啦，因為我差唔多40歲啊。我唔貪啊！如果我貪錢嘅話，就唔係呢個下場。所以你傻咯，你單純咯，你希望有個依靠啫嘛。其實到最後佢冇錢，我都因為我唔負債噶。到最後佢冇錢，我都碌卡俾佢。你碌咗幾多啊？碌咗5萬。
我好難過。你連佢上嚟啊！我希望你連佢上嚟，你俾人呃咗。唔會嘅，唔可以。咁我問你，你碌咗5萬，你以後點算？依家喺度還緊。你點還啊？最低。你點還啊？我問你5萬蚊，你冇嘢做，你仲有咗 BB 啊？你話俾我知。你點還啊？5萬喎。我唔係小三啊！我依家先知我係小三啫。唔係啊，我係戥你難受啊！評論區啲語言聽到。你唔好睇評論區，你睇我。唔知啊。 5萬啊，妹妹，你點還？唔知。咁咪就係咯。唉，我本身心入面都有答案噶啦，只不過我身邊嘅人同埋我身邊冇朋友噶，然之後我媽又係有問題嘅。我可以聆聽你。我爺爺嫲嫲又幫唔到我嘅，我又唔想佢哋擔心。然之後我屋企其他親戚咧，佢哋相當於我係冇人關心嘅。我知道你想一個人關心下你，我而家就關心緊你。你嘅未來係可期嘅。我知道。你知唔知啊？你讀到咩學歷？你初中係咪啊？你應該聽得明我講乜嘢？你未來係可期嘅。你仲咁後生，你個人生仲好長。你唔應該會成咁樣嘅，妹妹。我都覺得。你唔好難受，我抱抱你，抱抱你，你重新開始吧，好嗎？好，我會的。你答應我重新開始，你叫嗰個人還翻5萬蚊俾你啊！我會的。你叫佢還翻俾你啊！如果你講唔聽嘅，這個不可能的。怎麼不可能？就係冇能啦。咁你唔可能嘅，你以後點還錢啊？你還唔起嘅喎。如果依家最壞嘅方式就係我會落咗 BB，然之後我自己悄悄咁走。那你怎麼還錢？我也不知道。那去打工吧，好嗎？我知道，我本身嘅工作都唔錯㗎。做什麼工作的？我自己做衣服㗎。你自己做衣服㗎？係啊。你一個月收入有幾多？我之前收入一個月有萬幾啊。咁點解你咁傻啫？傻妹嚟啊！唔係，因為我媽佢有咗鼻咽癌啊，我都要翻嚟啊。然之後上面嗰個男人我都要解決開啊。我唔想自己一拖再拖，所以我翻嚟咯，同我媽化療放療。然之後化療放療嗰陣時，我喺度擺攤㗎，我擺咗大半年攤，然之後識咗佢，然之後我先唔做嘢㗎。算啦，你聽我講啦，好冇？重新開始啦，唔好再糾纏呢啲嘢啦。好，你重新開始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我覺得你毀咗你嘅人生啊。好，叫呢個男人還錢啦。如果你話我唔在乎呢3萬蚊、5萬蚊嘅，我哋重新開始，同佢咧呢5萬蚊咧就當係啊埋葬你自己嘅青春，當佢嘅喪葬費，送佢上路。唔係啊，佢之前都使咗好多錢喺我身上噶。我媽之前鼻咽癌咧，都係佢俾嘅錢啊。俾得幾多啊？算啦。唔知。我送首歌俾你，呢首歌叫做《送佢離開千里之外》。好啊，唔該晒小圓姐姐。加油啊，親愛嘅你。送首歌俾你，唔好喊吓。好。唔該晒小圓姐姐。我落麥啦。好，拜拜。送俾你啊。